個屁股一跣上嚟就即刻坐喺上張凳度。我由 Previa 轉做 Alpha 咧，屋企人咧就覺得樣都好啊，但係上嗰一級咧係有少少投訴嘅。咁呢個就係家用車同商用車嘅最大分別啦。咁我就覺得咁奇怪啦嚇，MPV 尾懸掛做得舒服其實好難嘅。咁我就睇咗啲資料啊，同埋喺 showroom 度裝下個車底究竟係咩原因啦。呢個發覺到啲巧妙。哇！天氣那麼冷，大清早跑過來深圳幹啥呢？我們是有任務的，因為今天上汽大通官方指定香港總代理殷志杰安排我們過來深圳試這一台 MIFA 7。不用找了，MIFA 7是一台家用 MPV， 不是商用的，所以我今天沒有帶小劉過來啊。好啦，轉翻粵語頻道啦，再講呢條脷會打裂㗎。可能大家聽過句説話就係話，汽車嘅設計咧，通常個心思都係放咗喺俾錢嗰個人嗰度。譬如話跑車啊、房車啊，咁梗係前面司機位咧就係擺咗好多心機落去做啦。咁而嗰啲老細車、豪華車咧，就後排位咧就係最多 feature、最多心思嘅。呢句説話咧，大部分嘅車都啱，但係對於家用 MPV 咧就啱相反嘅。家用 MPV 設計最花心思嘅地方咧，就喺俾錢嗰個人最心愛嘅屋企人坐嘅位嗰度，所以我哋睇家用 MPV 咧，就應該係由後邊嘅座位開始睇起嘅。MIFA 7咧係一部家用 MPV， 咁家用 MPV 同 MIFA 9商用 MPV 有咩唔同啊？好簡單啫，長闊高 wheelbase 全部都細咗，咁細咗有咩好處啊？嗱。首先就係上車嘅方便程度咯，個屁股一跣上嚟就即刻坐喺上張凳度。我由 Previa 轉做 Alpha 咧，屋企人咧就覺得樣都好啊，但係上嗰級咧係有少少投訴嘅。咁呢個就係家用車同商用車嘅最大分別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個坐墊矮之餘咧，個地台咧亦都要相對同樣地降低個高度喎，咁先可以 keep 到個膝頭哥咧係90度咁坐多耐就唔會攰啊。咁呢個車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理論上呢有個電池嘅，但係個地台做到咁低，但係個離地佢有咁高嘅喎，咁即係話咧個電池嗰個包裝咧都相當有心思嘅。另外就係家用 MPV 咧，第三排經常會用得到㗎嘛，咁所以咧我哋由第二排去到第三排嘅方便程度咧，亦都係好重要嘅喎。第三排位咧，仍然有一個合理嘅膝頭哥空間啦。仲有一樣嘢就係佢由於個高度咧要做到比較矮嘅，呢個車總高度係唔超1.8米，咁所以咧佢嗰個第三排嘅凳咧就唔會騎咗喺個尾轆個轆拱上高嘅。咁但係你見到咧嗰個凳嘅闊度仍然係相當唔錯嘅。個原因咧就係個轆拱盡量已經偷到好薄嘅。點解個轆拱可以偷到咁薄咧？講起上嚟咧有啲秘密嘅喎，原來佢個懸掛系統都有啲心思㗎。咁一陣間我再詳細講。咁好爸爸除咗照顧屋企人之外咧，買部車自己都要享受下，要乘坐同埋駕駛舒適感都要考慮㗎。咁我哋坐上嚟前座，首先咧感覺到就係呢個 Nappa 皮咧，觸手嘅感覺都相當唔錯嘅。上次我哋試 MIFA 9嘅時候咧都講過咧，佢用嘅材料咧都幾講究。今次亦都一樣啊，譬如嗰啲按掣咧嗰個金屬質感咧就相當唔錯嘅。咁安全方面咧係會有安全嘅駕駛輔助啦，包括車道輔助啊、盲區輔助啊咁。車道輔助除咗係當你偏離嘅時候有警示之外咧，有需要咧仲可以幫你扭翻堂軚翻去嘅。我哋試過嗰個動作咧唔係好突兀，就係流暢自然嘅嚇，唔會話嚇你一跳嗰種。行車咧無論向前向後咧都有360幫手嘅。雖然話呢架車算係一架7人車啦，比較大啲啦，咁行駛嘅時候咧有呢啲咁樣嘅駕駛系統幫手咧，都會輕鬆啲嘅。當然啦，360咧就係一個輔助嘅工具啦。其實一架車泊車方唔方便咧，就好睇佢自己嘅 size 啊。呢架車高度咧係唔超過1.8米，而個 wheelbase 咧唔超過3米嘅。絕大部分嘅停車場咧，你都應該唔會感覺困難。今日天氣又濕又凍，大家仲記唔記得我講過電動車咧個玻璃頂好重要啊？今日呢個玻璃頂造成嘅溫室效應咧相當舒服，就印證咗我講個理論。
咁呢架車特別嘅地方就係佢有個玻璃頂啦，而且有個太陽簾係可以電動開關啦。而個玻璃頂咧都係一個窗嚟嘅，係可以開嘅。咁呢個就係佢特別嘅地方啦。揸咗輪 Viva 7，明顯嘅就係佢相對於 Viva 9啦，好多嘢係細緻咗、微調咗嘅。例如個動力輸出啦，雖然都係90度電啦，雖然都係180個 kW， 即係大約係240零匹，但係佢嘅加速度明顯係好柔順，即係唔需要好似阿石料咁嘅專業司機先至揸掂。普通任何一個人咧買部 Viva 翻屋企咧都唔會錯親屋企人。咁呢個唔係單止我嘅個人嘅主觀嘅感覺啦。因為琴日我做乘客，我坐咗喺中排，由另外一位同事揸嘅，又遇上塞車啦，咁開停成個鐘頭，我都冇感到唔舒服喎。咁呢個車嘅 onboard charger 咧就11個 kW， 即係話如果你用 AC 叉咧，大約係8-9鐘頭會叉滿佢啦。如果你揾到快充嘅話咧，佢係食得到120個 kW 嘅，即係話半個鐘頭多啲咧，你可以叉到嚿電好滿下噶啦。咁呢個車嘅外形同我哋見慣嘅日式嘅 MPV 係有啲唔同嘅。咁佢 A 柱同車頭接觸嘅點咧，就剛好係個車轆對上。咁相對於嗰啲日式嘅 MPV 咧，好中意咧係好斜，去到過咗個頭轆噶嘛。由於嗰個角度咧係比較直啲啦，咁因此 A 柱嗰個盲點相對係比較少嘅。軚盤感覺咧，你就唔好期望有啲咩嘢好強烈嘅操控感覺啦。佢係一部好輕鬆、好容易揸嘅車，唔單止有動力輔助啦，仲有防過線嘅主動介入添。咁有時候咧，如果你開咗個主動介入咧，佢仲會幫你扭軚嘅。採用 Level 2自動駕駛嘅時候咧，亦都會有自動扭軚啦，同埋個 brake 咧，因為佢用 iBooster 嘅關係啊，所以咧你如果將隻腳放喺個 brake 腳掌嗰度咧，你會覺得咧佢係一路咁工作緊咧，係上上落落嘅。但係喺平時嘅主動安全幫你剎車呢個設定咧，我已經 set 到個靈敏度係最高啦。但係喺平時揸車嘅過程裏邊，brake 突然之間縮落去嗰個情況咧，就好少見得到啊。即係話咧，佢個敏感度調到係相對比較 practical 啲啊，即係唔會話太過敏感啊。呢架車個 regen 嘅 setting 咧，亦都同 Viva 9有啲唔同嘅。而家我將嗰個 regen set 到最低咧，基本上你收油個感覺就係同你揸架自動波油車冇乜分別嘅。呢個車令我最印象深刻咧，就係行嗰啲爛路啦，係好舒服。咁琴日我係乘客嚟噶嘛，咁我坐喺中後排咧，碌嗰啲爛路，個感覺咧係相當唔錯嘅。咁我就覺得咁奇怪啦嚇 MPV 尾懸掛做得舒服其實好難。咁我就睇咗啲資料啊，同埋喺 showroom 度裝下個車底，究竟係咩原因咧？呢個發覺到啲巧妙 ，MPV 嘅後懸掛咧，真係唔講你都唔知啊！原來咧係好多學問嘅，因為 MPV 佢有時就裝滿人，有時咧就唔裝人，咁所以嗰個負荷個變化係好大嘅。同時咧 MPV 嗰個懸掛系統咧係唔可以太壓定，因為佢要騰出好多空間出嚟用啊嘛。所以大家好多時都見到日式或者歐式嘅 MPV 咧，都中意用拖箱 beam 嘅，因為佢咪簡單啦，慳地方。咁但係個缺點咧就係會冇咁舒服。呢架車咧就唔用拖箱 beam嘅，佢係用獨立嘅多連杆懸掛。咁佢就將個彈弓同埋避震咧，就將佢盡量放得開啲，唔好佔咁多位。我哋頭先講第三排座位，雖然架車係窄咗啦，但係個座位嘅闊度同 Viva 9咧係差唔多。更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個彈弓咧，我裝過咧，原來個彈弓最頂嘅一部分咧係用一個錐形彈弓。咁有咩好處咧？就係佢可以產生一個所謂 variable spring rate，即係話咧你初頭可以好腍，跟住再壓落去咧佢就硬，咁就可以應付唔同嘅負荷嘅變化啦。同埋佢用咗錐形咧，錐形嘅彈弓特別嘅地方就係你壓進佢嘅時候咧，佢變咗個平面啊嘛。咁咪變咗成個行程可以長啲咯。咁呢個就解決咗好多 MPV 因為唔夠位落條長彈弓，於是乎嗰個行程唔夠長咧，而影響咗個舒適性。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聰明嘅設計咧，即係要讚一讚。咁你話係咪第一個咧？嗱，其實咧就有一啲 aftermarket 嘅改裝彈弓咧，都係咁樣做嘅。但係喺原廠彈弓用呢個設計咧，就真係比較少見。嗱，綜合嚟講咧，我哋嘅試駕得到嘅結論就係呢個 Viva 7咧個尺寸係好好用嘅，尤其是啲狹小嘅停車場咧，你唔需要再擔心啦。操控係輕鬆嘅，個手工質量今次見咧，相對於 Viva 9咧，我覺得係有啲提升啊。尤其是啲裝配啊、嗰啲夾縫位啊，
嗰啲細節位咧係進步咗嘅。行車嘅摩打聲咧都靜過 Viva 9喎，咁肯定喺調校上嗰度做咗啲嘢嘅。咁我哋講個電耗啊，呢架車官方俾出嘅數字咧就係 WLTP 480公里。咁如果90度電行到480公里咧，即係每一度電咧行到超過5公里。咁呢個數字咧相當唔錯喎，因為一般嘅房車如果行到5至6公里咧係合理嘅，正常水平嚟嘅。但係一架咁大嘅 MPV， 如果係咁嘅水平咧，就相當唔錯啦。咁究竟得唔得咧？咁我哋就做咗個20零公里嘅試駕啦，途中係包括好多塞車啦，同埋車跟車啊，一啲追逐咁樣嘅。咁所以咧得出嚟嘅數字應該係比較反映到現實。咁我哋真係睇到原來係每一度電係真係可以行到差唔多5公里嘅。咁即係話400零公里呢個數咧，個水分就唔算太多。應該係做得到嘅喎。咁我哋嘅測試全部都喺深圳啦，啲平坦嘅地方度做啦。架車嚟到香港上高落低會點咧？咁如果有機會嚟到香港，我哋又帶佢上去大帽山嗰度睇下佢可唔可以參加我哋團隊做我哋嘅工作車啊！嗱，嚟到呢度咧，我哋今次喺深圳試車活動咧，差唔多到尾聲啊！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嘅話，就記得訂閱啦，仲要撳埋個鐘仔，保證第一時間睇到新片啊嘛！多啲 comment、like、share 啊！拜拜。